既然而家魚家就梗係好多呢啲魚乾賣㗎啦，哇！你一條一條掛住喺度，立好晒嘅，呢叫臘魚。所以證實咗咧，唔係一定大就好食係嘛，啖啖肉。乜鬼貪大啊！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逆晒光添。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呢，就係三水，喺我面前呢，就係北江大堤啦。咁呢，我哋係第二次嚟呢度嘅，上一次嚟應該係舊年過年之前啊。咁佢哋呢度玩咩嘅呢？就喺面前咁多嗰啲農戶攞出嚟嗰啲水產度啊，咁就買去後邊加工。咁啊，上星期我哋去南沙咧，就食鹹淡水交界啊！呢啲咧就絕大部分都係淡水魚嚟嘅，咁啊食法又有唔同啦嚇，又係去加工啊！嗱，同舊年一樣嚇，冇任何變化，都仲係呢一種彎彎曲曲嗰路。我仲記得我女咧，舊年仲有帶埋佢嚟啊嚇，佢行上去嗰度咧係唔夠膽行嘅。今日天氣非常之好，又唔熱就又唔凍，個老婆咧就開始睇啦，又係大閘蟹啊！細就30，細30，大少少35，可以考慮，就睇下幾多有冇選擇先。嗱，全部都係大閘蟹，有打住養嘅，呢啲係新鮮啊！咁然之後咧，呢邊咧就係賣一啲魚乾仔，呢大閘蟹野生幾錢斤啊？42。哦，就貴啲。唔係呢啲咧就河蝦仔啦，話睇上好似透明咁嘅，呢啲就慢慢剝嘅。8蚊、10蚊。8蚊、10蚊3斤。呢種就舊年食過一次。呢隻幾好食啊！呢隻可以試下，呢隻舊年食過，衰好食啫，你咪鋪試啊嘛。呢隻可以試下，嗰個隻太大啦。呢隻可以試下，係啊，呢個稱1斤你。稱斤係。呢一隻我記得佢係嗰啲叫咩蚌？叫河蚌。我哋叫鳶。我叫鳶。度叫法都唔同。喺呢度咧，咁就有好多嗰啲漁船喺度停住嘅，疍家嗰啲漁船啊，咁啊佢哋可能啊攞咗啲貨啊剩啊，咁咪攞嚟呢度賣啦。阿姨咧又有教過我哋呢啲係叫咩名嘅，咁我全部唔記得晒㗎啦，叫做刀背啊定咩啊？鳶係啦，係鳶。咁佢亦都教過我花刀嘅叫法嘅。不得不提咧，其實呢度離花都係好近嘅，離赤禮嗰個方向咯。先咧，我哋係經過一堆差唔多類型嘅水產，咁我哋繼續慢慢往橋嗰個方向行過去。前邊呢條橋咧就叫做油金大橋。咁喺呢邊咧，亦都越嚟越多見到嗰啲疍家船啊、漁船啊，咁佢哋可能會喺度清理好啲水產啊，咁啊攞啲上嚟賣，各種都有嘅。好識啊！即係邊都幾好食。你淨係識得白雲山上邊嗰啲嘅。咁啊，既然而家魚家就梗係好多呢啲魚乾賣㗎啦，哇！你一條一條掛住喺度，立好晒嘅，呢叫臘魚。咁啊，再嚟仲有呢籠雞，舊年我都見過啦。啊，呢個搞笑喎，呢隻走咗出嚟喎，你睇下，我綁住嘅。咁啊喺呢度咧，對佢相對咧，仲有隻青頭鴨喎。嗱，咁有好多人都話咧，呢度係一個旅遊景點，但係我就唔係好同意。雖然冇錯，遊客係比較多，但係咧，你作為一個旅遊景點咧，嗰啲漁民啊，佢係唔會將啲鴨啊、鵝啊擺晒喺呢度，擺晒喺呢度養嘅，佢係真係自己食噶嘛。咁每年咧，我哋通常都會到呢個時候啦嚇，涼涼地咁就嚟一次啦，第二次嚟。有啦就要咁擺條，有咁大塊啫，買個乾啊，翻去擠得落冰箱有埋，唔使餐餐食一都要食拎出嚟蒸就得啦。你睇下有幾多，我俾啲阿媽都係。哇！一次過買咁多，原來呢一條係咁大嘅。會好多骨㗎。就咁啦，唔要啦，夠啦，真係夠啦。
新鮮啊！係啊，你自己自己揾。自己揾先啊！係啊，我就而家咧就跌得3兩。2斤啊，2斤啦，嚇2斤即係俾幾錢啊？而家30蚊。有啲大條㗎。大袋。話咁快咧，又買咗一袋啊！呢度咧總共使咗30蚊，係魚乾，佢叫蘇魚乾喎。咁我梗係唔知咩，下邊仲有少量鯪魚乾嘅。原先咧諗住要少少翻去試下味啊，阿姨一執咗咁多。不過咧埋單計咧都唔係話好貴嘅，30蚊咁大把嘅啫。嗱就係咁啊，一大袋啦。不過咧呢啲唔係重點，我哋又嚟睇人哋呢啲係鴨嚟㗎係嘛？番鴨係咪個身有色就係番鴨嘅咧？可以咁理解㗎啦，嗬。喺個江邊啊！呢個真係北江邊喺度悠哉游哉咁生活喎。啊！咁喺北江大堤呢度咧，你一路上去啊一路上去都仲會有好多漁船嘅，不過咧佢哋就冇水產啊、河鮮出售㗎啦。咁咧，我哋如果要買水產咧，就行到呢度為止嘅就得㗎啦。睇下風景嘅咋。冇錯，後邊就感受下當地漁民嘅生活啦，睇下佢哋如何生活啦，感受下風景啊、風土人情，咁就係㗎啦。俾咗翻嚟啦。冇走嘅。大隻啲啊，幾好，大隻啲，梗係大隻啲啦。呢啲嚟。呢個係18蚊斤嚇，斤鬆斤到就係啦，老細嚇。呢個係叫做聖子啊，係嘛？斤到就夠啦，我哋2個人。係因為2個人。炒出嚟冇幾多啫喎。咁我要幾多啊？20蚊咯，20蚊。20蚊到啦，係你。 20蚊。好，我哋又卒之翻嚟買大閘蟹。我已經唔記得幾錢啦。呢個係10幾喎。呢個唔係10幾嘅，呢個係30幾咯。 30幾一間斷斤計。嗰隻咧？呢個就係30、嗰隻30、35咯，試下35咯。就係睇住生猛嗰隻，哎呦，夠晒大隻啊！好，夠啦。斤3兩。斤3兩。幾多錢啊？嗱，我哋咧就買齊嘢啦。咁啊，唔好以為買咁少啊，因為啱先咧，我哋喺嗰個餐廳度見到佢啲燒鵝好靚啊。咁啊，買咗3隻大閘蟹，仲有嗰2種貝咧，就輕輕買咗少少嘅啫。因為有殼咧，炒埋碟其實就唔係好多，可以再叫份燒鵝或者一個例咁樣。不過就未知價錢或者好驚人嘅，咁咪算啦，係嘛？因為後邊我哋仲可以慢慢揾嘢食嘅啫嘛。咁至於我哋依家咧就慢慢行翻上去呢個山坡上邊，準備去揾嘢食啦。係啊，加工嗰啲餐廳咧就喺呢個河堤嘅對面。hello， 嗱，而家咧係11點半都未夠啊嚇，我哋就揾到位置食我哋嘅美味河鮮啦。嗱，上星期咧我哋就坐喺呢個河涌邊食啊，今星期咧我哋就坐喺河堤邊食啊。當然係會有個大堤隔住嘅，唔係唔掂噶嘛。嗱，我哋就終於揀到位啦，喺個棚底嘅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哋係仲要加多個餸嘅。咁呢個咧唔係佢哋餐廳嘅規定嚟嘅，唔係話你點解加多味餸。不過就係確實我哋係諗住要再加嘅。咁啱先見到個燒鵝好似幾好，燒鵝王啊68蚊嚟，會唔會好大份食唔晒咧？袋住先啊！咁啊，再嚟仲有呢啲炒青菜啦、沙薑焗豬肚啦，都幾好。唔好要燒鵝啦，要嗰啲有冇菜類係啊，啦？嗱，譬如好似呢啲咁樣金銀蒜蒸勝瓜啊，呢啲咁都好喎。食咗好多肉。尋日係啊，因為我琴日食得太多肉啦，身體怕頂唔順。仲有隻燒雞。係嘛？仲有隻燒雞，食咗啦隻燒雞。跟住再嚟，仲有牛帶牛肉啊，試過但係好食。係3隻無蟹啊！睇下稱下幾多？呢啲後邊就係主食啊嗰啲啦。主食類。咁啊，一唔係啊水冬芥啦。水冬芥。生炒水冬。好味啊！唔好啊，呢種好過啦。牛帶牛肉啦。好嘛？牛帶牛肉啦。係加個牛帶牛肉。係啊，爭啲都唔記得講添嚇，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。嗱，我唔係賣廣告嚇，我係想講交通路線啫。呢度咧叫三水大塘村，
如果你想嚟呢度買下河鮮喎，咁咧你搜索呢度江邊河鮮美食，又或者前邊嗰叫肥先生，其實都係一樣嘅啫。喺呢度最大喺呢兩間，最近北江大堤嘅，咁啊再嚟，咁啊呢度停車咧就極為方便嘅，就先到先得啦。你就停喺呢個邊啊，我哋部車停咗喺前邊嘅。嗱，咁然之後咧，佢哋呢個紙巾上邊仲寫住往油金大橋六和方向同埋大棠市場，係啊，因為喺穿過呢一條北江我哋叫北江對面其實就係四會嚟嘅啦。嗰啲紫蘇。好，哇！真係話咁快啲嘢就嚟啦我哋其實咧，我食咗個包個老婆咧係未食早餐嘅。咁咧第一碟送上嚟咧就係呢個啦。咁我哋叫佢炒埋一碟嘅。首先會有呢個叫做，佢哋係會叫做應該同一款肉啩呢款呢個佢哋會叫做聖子係嘛？聖子或者叫鋥咁咧。細嗰隻叫鋥我完全唔記得晒。咁咧呢度嘅加工費係咁樣計嘅。總之唔理你點炒啦，無論你點加工到咧，就15蚊一斤咁我哋買啲比較大眾化嘅食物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叫做聖子嘅東西咧，大隻啲嘅咧就係使咗22蚊。咁另外嗰個呢款細啲咧就使咗10蚊。咁先至話呢盤嘢咧大概係45蚊左右啦，大概。咁第二道送上嚟嘅咧就係呢個牛帶，就炒牛肉。天氣凍咧，翻嚟花都三水呢邊咧就食牛帶牛肉噶啦。如果唔係花都依家都咁樣咧，其實喺花都青磚屋食牛帶牛肉好我講過好多次以為要帶個老婆去，就試呢個先啦幾大嚿肉喎。佢哋係有帶芡汁嘅，有紫蘇葉嘅大量紫蘇葉嘅，好似發菜咁落到。咁大貝細貝炒埋一齊嘅，嗱呢啲細貝啦，呢種咧就大貝。呢種幾好。咁但係咧個老婆咧竟然話咧細啲嘢仲好食喎。唔係個牛蛋好食係喎。你食下俾我。細隻嗰款仲好食喎。呢種真係細隻嘅好食。細隻好食啲喎。你都覺得細隻好食？係啊。因為佢大隻嘅河蚌咧有啲韌細隻嗰隻就入味嘅河蚌。細隻嗰啲咧啲肉爽啲嘅，爽啲嘅。咁就試多味啊嘛。咁咪有試菜成本又唔係好高，係咪咧？20零蚊。呢個就係大隻嘅。佢呢啲係河蚌嚟㗎嘛。接落嚟試下呢個牛肉牛帶牛肉，其實牛帶好食過牛肉㗎，老實啦好爽口嘅。以前我係唔食牛帶嘅，自從上次我去過花都之後咧，我就愛上咗啦。同埋我係中意食辣嘅。佢唔係辣，係酸。佢一啲都唔辣嘅，係嘅。辣先好食啊！我覺得唔食啱，上次嗰個太辣。係咩？有一次食過一次嘅。南沙。再換個角度睇下，原來有雲耳嘅喎。酸酸爽爽。呢道餸咧就爽口嘅食，仲有荷蘭豆啊。咁佢哋呢度咧，除咗海鮮加工咧，其實仲有好多菜式揀嘅。啱先我哋真係諗過揀燒鵝嘅，實在太大啦！你食唔落咧，打包翻去咧。唔係呢排食得太多嗰啲冇錯，燒雞嗰類喎。同埋咧，琴晚已經買咗半邊燒鴨啦。尤其嗰啲平價燒鴨咧，你再翻炒咧，其實都仲 O K，下次可能仲好食咗啲。呢啲人哋現燒，你就係食現燒嘅啫嘛。呢個冇點。如果多啲人嚟揀一個燒鵝係唔錯嘅，但係如果得我哋2支公咧，都係算啦。哇！咁快咧，大閘蟹又送埋上去，爆膏喎圍到15蚊一隻呢度咁加工費係另計嘅咁加工費大概係幾錢啊？20蚊到啦再嚟啊，係有配一碟節醋，上邊又有蒜蓉嘅。咁不得不提，再講翻呢個先得。呢個咧，即牛肉，我啱先夾咗件好鬼大件咯，我以為弊啦，夾錯咗，肯定死硬啦，完全冇醃，係肯定有醃過嘅，你唔醃過，大佬點食啊？係咪？因為係新鮮牛肉，但係咧超級爽口，我中意呢嚿。爽口牛肉爆口，跟住咧整呢條牛尖，
佢啲細隻。仲有啲辣椒，啲辣椒基本上係唔辣嘅。食多啲蔬菜，比咁搭飯。比花甲仲好食啲細隻嗰種，細啲一隻。真係食見呢個，老婆講得啱啊，仲好食過花甲，我都覺得。而且佢好似賣緊9蚊斤嘅， 8蚊咋8蚊添嘅，我如果11蚊，咁啊大嘅都可以，佢啖所以啖肉證實咗咧，唔係一定大就好食係咪？啖肉。乜鬼貪大啊！咁咧呢啲汁咧，雖然芡汁啊夠多啊，可能撈飯都係唔錯嘅。芡汁輕啲啲會中意啲啦，不過呢啲都係個人口味嚟嘅啫。撈飯。自從上星期咧，我試過攞嗰啲醬汁撈飯之後咧，已經愛上咗。不過好老實講啊嚇，應該係上星期嗰啲好食啲，嗰個真係絕啊！淨係啲汁都好食啊！嗱，如果上星期用呢啲配上星期嗰啲汁咁啊，一流啊！都好食，但係就一辣味喺後邊喎，即係佢啲辣得又幾過癮喎。哇！嗰啲呢兩味餸咧勁啊，真係餸飯一流。停唔到口，少少辣夠晒野味，尤其咧呢排啲天氣涼上咗少少咧，搞到大閘蟹都唔想掂啊！咁梗係唔會啊！兩個人點樣食3隻大閘蟹咧？一人隻半咯。哦，因為咧條片都未出嘅，大家可能奇怪，我哋又買咗2隻大閘蟹俾個女食啊！我女都有2隻喎。呢度啲紫蘇葉咪唔夠上星期過癮，但係嗰啲辣味真係得。始終咧近北邊啊嚇，花都啊、城啊呢邊呢啲咧，啲人中意食辣多嘅，係真係有道理嘅。始終你同市區比咧係凍少少啊嘛，呢個咧就千辛萬苦擁咗出嚟嘅。如果想食啖肉咧，就呢個，即係呢個叫做聖子嘅東西啦嚇。河嘅聖子啊！河嘅聖子，咁咧，如果你話想食嗰啲爽口嘅，咁啊梗係食細件呢個嘅。咁啊殼咧又輕整啲，可食率又高啲，咁啊樣樣食下啦嚇。點滿汁就最好。接落嚟食蟹啦，等我揀翻隻靚蟹先。人哋話越污糟越靚啊，唔係，係個老婆話越污糟越靚嘅。呢啲係都係蟹公嚟，哇！呢隻爆晒喎。蟹乸40，不過而家食公都好食。而家食個公好食，我食隻大嘅好唔好啊？其實真係都唔係爭得好遠嘅啫，我食呢隻咧。嗱，老實講啊嚇，今日啲蟹咧係大隻過上星期買到嗰啲嘅，係貴過上星期買到得單隻計啊嚇。如果係計講重量係一樣嘅啫，咁啊睇下質量如何啦。因為食多個月添啦，咁啊冇得食噶啦，梗係而家日食唔係個星期食啦。有冇膏啊？應該都有啊嚇。嗱，上次食過之後咧，我就真係翻去查過資料啦嚇。其實咧呢啲係叫毛蟹，呢個鉗嘅。傳統意義上所謂大閘蟹咧係唔係喺呢邊產嘅？傳統我哋成日講開嗰種大閘蟹咧，其實係江浙地區嗰邊嘅。咁啊，我唔慢慢拋書包啦嚇，梗係嘢食最緊要噶啦，係嘛？高多唔多啊？OK 喎。換個角度睇清楚先，有高，有高，同上星期差唔多，感覺上嚟到呢個階段，同埋佢就好似火候控制得再好啲。早咗一兩個月食全部水。幾唔掂啊！嗰陣食去市場買，其實價錢係差唔多嘅，使嘅錢。唔關大細事啊，而係全部蟹都未。季節係啊，呢個啊，呢一浸高啊，幾多一定要講蟹白，真係唔心急嘅。大概而家幾月啊？即係你要過咗差唔多11月啦，你就好食。再早啲啊就唔得，有北風啦嗰時就可以食得大閘蟹。哇，講下呢度先。嗱，好老實講啊，上星期嗰度咧，如果你話真係有咩要彈咧，其實我覺得佢個大閘蟹蒸得過咗火，真嘅。呢度咧火候控制得就好啦。嗰啲大閘蟹咧，你睇下，係仲有啲水滴出嚟嘅。單手先要。咁上星期嗰度咧，就可能阿師傅忙咗啲啦嚇。蟹嘅品質係冇問題嘅。咁啊，大閘蟹蒸過咗都係能夠食得到，就唔似係魚。至於呢度咧，就啱啱恰到好處，
你幫我攞呢個。我啊繼續食啦嚇。咁啊，老婆啊試過啊，佢嗰只同我呢只都差唔多，嗱幾黃係咪？咁仲有咧，佢哋有配節醋一碟仔啊！節醋就係北方嗰邊會配節醋嘅。哇！真係咧，嗰啲天氣越嚟越凍，呢只又貴少少，真係唔同嘅，1分錢1分貨，就係咁啦。上次都好食，好咁啊！食完個蟹蓋嚟試下呢個蟹腳啦，咁啊蟹肺咧我已經清除咗噶啦，啊真係夠晒大隻，幾難搣啦，膏係好多嘅，係嘛？又好似唔夠老婆嗰只多喎，有嗰個唔緊要啦，都多係嘛？你而家唔覺啊？呢個黑色唔好食。係黑色唔好食，節醋，哇，完全唔同喎又。有嗰種酸酸地嘅味道啦，嗱節醋啊嘛，咁啊膏啊塞滿你個口啊，嗱嗰隻咬過唔俾大家睇啊，再睇下呢啲膏啊寫晒出嚟嘅喎，係嘛？嗰啲黃啊，咁咧感覺上比上星期嗰啲再結身少少嘅，上星期好似稀啲嘅，係貴唔得貴5蚊雞咁大把咯，但係感覺上呢隻大隻啲。貴5蚊雞大，好似大隻啲。上次星期嗰隻就細啲啲咁多，上次係圍到10蚊一隻咯，價9蚊一隻啊！再睇下嗰啲一梳嗰啲肉咧，我係食過靚嗰啲嘅，都係嗰句啦。食過一次咁大把，就真係多高啲嘅。不過咧就性價比唔係咁計啦，或者我唔識食啦嚇。哇！嗰度咧，啱先嗰嚿咧又有膏啲係嘛？又有肉，最好食啦！只可惜咧，我冇點到節醋啊，要用手慢慢搣先得。嗱，成嚿肉拆晒出嚟，跟住又再點醋。如果佢再開稀啲就好啦，不過個人各所愛啫。啱先又或者我自己太貪心啊，點得太多咧，有少少功鼻。唔使點醋啊！唔使點醋啊！我嗰個而家咧就試下個蟹腳啦喎啊！哇，都幾硬喎！早排咧，我哋去西華路市場買嗰啲係2蚊，嗰啲可能仲未夠硬嗰啲殼，哇！真係衫都食埋啦，咁件衫又可以要快啲洗嘅。啊，又買下拋下書包，大家都知道我以前做過啲咩嘢啦，知就知，唔知就算啦。通常呢啲衫咧，如果咁樣整污糟咗咧，你要第一時間去處理嘅。如果唔係嗰啲污糟嘢咧，走咗入件衫嘅纖維嘅咧，你揾神仙都救唔翻。因為如果你再用好多化學物質去染佢咧，去令到佢嗰啲裏邊嗰啲油脂出翻嚟咧，係會損傷咗件衫嘅纖維嘅。不過咧，我都係識皮毛嘅啫，因為我唔係嗰個位做嘢嘅。啊，終於搣到啦！點解個老婆啱先嗰隻咁易搣嘅咧？佢成條腳出到嚟嘅喎，30蚊一大堆嚇。呢個叫鯪魚，唔係有鯪魚，上邊叫蘇魚。蘇魚係嘛？佢係我記得㗎，但係究竟係咩魚咧？咁就真係唔知啦。鯪魚乾啊！一大堆啊，抵買喎嚇，5蚊一斤。嗰個阿姨咧係咁質，我幾驚佢話一埋單288咁，我就走㗎啦。唔會，冇錯啦。真係咁多啊，咁多啊！只不過人哋想你買多少，想你買多啲，係冇乜所謂啊你。呢個夠乾。夠乾。其實呢部分半乾半唔乾我最中意。最好食係嘛？攞啲豉油嚟蒸翻嘅。嗱，我哋係食飽飽啦，咁啊準備咧買啲蔗去河堤邊嗰度行下，5蚊雞啊！好啊！話咁快蔗就搞掂啦！啊，我又完成一次合力完成嘅交易。我哋咧係使咗7蚊雞嘅。哇！跟住嚟咧，我又想買啲金啊，買金呢啲買唔買啊？金啊幾錢啊？金4蚊雞。咁啊買金啊，攞5蚊雞啊！唔係話好酸㗎嘛？唔係酸嘅。我揀先得啦要。你揀？係啊。上去一路行一路食咁樣。我要熟嗰啲啊係。啊！我哋呢個算唔算係抽油啊？嚇，又繼續啦，買咗蔗啦，同埋買咗金啦。我哋上去河堤邊先慢慢食飯後果餐廳。
呢邊就係河堤，上邊就係飯後果。另外仲有咧，好多人啊會嚟呢度影相啊。呢個位置咧咁樣低炒過去咧係好靚㗎。啱先賣蔗嗰個阿叔啊，係舊年我哋都嚟過嘅時候咧，都認得到佢㗎啦。7蚊雞呢種咧唔同嗰種蔗㗎。咁啊，我老婆啊識得認啊。再嚟咧，舊年好似仲話講到嘢，今年已經講唔到嘢。嗱，我哋依家咧就對住呢個北江邊喺度食蔗啦啊！飯後果啊，蔗啊，使咗7蚊雞，自己種咁交關。係啊！哇！我都好耐冇食過蔗。咁咧喺度食蔗咧，其實就要愛護環境嘅。嚴格上嚟講咧，你話掟個膠袋梗係唔得。某程度上咧，其實蔗渣都 OK 嘅，不過咧就唔好睇嚇，咁就費事啦嚇。講下綠蔗啊，比我想象中冇咁甜咯，老實實就真係。但係只係清甜就得嘅，而且咧呢啲夠健康啊，問題唔大嘅。我老婆成日話咧，食蔗啊等於洗牙咁嘅喎。每次咧細個我食蔗咧，都係食到呢個位置咧就咬唔落去，真係不瞞大家説。其實咧我都有10年8年未食過蔗，無他，因為呢10年8年過去呢10年8年咧，我啲牙齒咧發生咗好大嘅變化。咁咧就係飲得多可樂。係啦，其中一個原因啦。咁啊，另外咧非常幸運地啦，舊年我就去睇咗牙師，將嗰啲該爛嘅牙已經全部掹晒啦。其實資深嘅觀眾都知啊，哇，超級痛苦。咁啊掹咗之後咧，有個好處就係其實你係真係可以減食蔗。以前係唔夠膽，你食咗咧啲牙齒好敏感咧，好容易造成牙周炎嘅，尤其食蔗呢啲咧好麻煩㗎。咁啊，但係掹咗之後咧，因為要矯正，我啲牙對唔齊嘅嚇，因為佢矯正中你要褪翻啲位啊嘛，咁啊咬嘢咧又好痛苦。我諗再過多一小段時間就會好啲嘅。嗱，咁啲蔗渣咧就話掟落呢個膠袋度，即係攞翻走啊！講下啱先我哋嗰餐飯嘅使費先啦。最終埋單俾餐廳咧係俾咗90蚊嘅。咁啊嗱，嗰碟牛尖啊已經係38啦，係咪先？咁啊然之後咧加工費係15蚊一斤，嗰度坐底有3斤㗎啦，除非。冇乜除非啦，因為蟹已經係斤3㗎啦嘛，坐底有3斤㗎啦，唔可能再少㗎。佢當你3斤。但係佢應該係當我哋3斤嘅，咁3斤就45，加埋嗰個38，咁啊一魚啦就已經係80幾啦。咁後邊嗰啲我唔計，我要咗白飯、茶位，咁啊都幾經濟實惠嘅。而且咧，就算你真係再度縮啲、再衰啲，其實你係可以唔使要嗰碟炒菜。咁但係38蚊，佢冇規定啊，冇錯，佢冇規定話你一定要碟炒菜嘅。咁啊，試試佢啊都好嘅，係嘛？呢度咁多間，應該係最平呢間。係最平呢間。不過你哋可以試下其他口味。係試下其他口味，同埋咧佢都幾爆棚啊，坐得好快就會坐滿。我哋幾點鐘啊？11點半都未夠坐低嘅，坐咗半個鐘頭到啊，已經要有人要等位啦。好，接落嚟咧就到食呢個柑啦。呢個睇上去柑唔柑、橙唔橙咁樣嘅咧。哇！搣落去真係好似一個橙喎，唔似一個柑。咁其實係柑嚟嘅，不過呢啲都唔緊要，最緊要咧就係夠甜嘅啫。剝埋再同大家慢慢講。其實柑皮就可以掉喺度嘅喎。係啊，柑皮係可以嘅，因為佢係環保㗎嘛，佢唔係化學物質嚟㗎嘛，核啊、剩啊嗰啲都係。其實按道理係唔屬於垃圾嘅。係啊，呢個係唔屬於垃圾嘅一種嚟嘅，即係咩嗰啲咩煙頭啊、啤酒樽啊，就梗係唔好啦。膠紙袋啊，係呢啲咧就係可以嘅。鋁罐啊嗰啲。哇，都酸嘅喎，都唔係唔酸喎嚇。酸肯定酸啊，酸甜。哇！你想食甜嘅柑未夠時間㗎。又係嗰句啊！如果早年齡咧，我啲牙咧唔得嗰陣咧，我真係唔掂得。依家好啲，依家好啲係。好，我哋慢慢嘆完咧，仲有後邊嘅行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完成咗河堤邊呢個旅程之後咧，我哋會繼續往南行嘅，因為三水咧其實南北走向好長嘅，我哋會用差唔多1個鐘頭嘅車程
去到一個叫做西南嗰邊嘅。咁三水西南咁咧點解專程要去？其實無他嘅，因為嗰度會有一啲比較大型嘅市場啦、水產市場啦。不過咧，水產市場就應該唔買嘢，我哋係探下路。如果係刺激嘅、過癮嘅，我哋可以下次再去買水產嘅啫嘛。咁啊，我哋出發。咁啊，而且咧嗰度亦都係我哋翻屋企途經一個地方嚟嘅，兜遠啲啲咁多啦，啲啲咁多，但係就唔算好多嘅。出發。